Hello，Bonjour，你好，我是 Yo，呢度有位荷里斯啦，咁歡迎翻到嚟另外一集嘅 Planetary Confinement。係啦，咁上一集我哋就起咗呢部反建築裝置、逆轉建築裝置、逆向建構裝置，唔記得咗自己逆嗰啲乜嘢啦。係啦，咁咧同埋就出咗去做咗少少嘅嗰啲探險啦，咁就揾到有一個窿咧。入邊係有嗰啲全部都係青苔嘅鵝卵石啊！但係而家因為夜晚啦，所以我有少少咬地，又唔係好想出去嗰度畫嗰啲鵝卵石嘅。特別係咧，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個窿入邊有兩個嗰啲唔知乜鬼嘅拆怪塔啦。如果我哋貿然跳落去嘅話，就係肯定會瓜柴㗎。No good！ 係啦，咁咧趁呢段時間咧，荷里斯就有啲少少嘢想講。咁咧，荷里斯我呢幾日就唔係應該係呢一兩日就喺度諗啦，亦都同咗幾個其他嘅人傾過，咁咧就覺得如果而家停咗 Blast Off 嘅話咧，咁係有啲可惜嘅，因為我哋都已經玩咗咁多啦，咁如果就咁停咗去，或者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唔玩佢嘅話咧，之後好難咧，荷里斯好難會再去 pick up 翻嘅，即係會再玩翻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如果將 Blast Off 改為一個禮拜出一集嘅話咧，一來對荷里斯嘅負擔唔會咁重啦，即係荷里斯唔會咁快悶到死，而且亦都可以 keep 住。Oops， 我又整爛咗啲乜嘢啊？對唔住咯，因為咧頭先啱啱就有人行入嚟我間房嗰度，結果咧個 recording 就炒和咗啦。咁頭先講到邊度咧？係啦，如果將 Blast Off 改為一個禮拜出一集嘅話咧，應該可以保持住我有嗰個力量咧去繼續玩埋呢個 mod pack 嘅。雖然呢個 mod pack 係真係好長同埋好辛苦，學某位仁兄話齋啦，呢個簡直係一個坑嚟嘅，你一跳入你個坑，你都準備死噶。但係咧，因為我已經死咗一次，即係已經開始死緊啦，所以唔爭再玩埋落去。好啦，咁講咗咁多係仲有另外一樣嘢唔記得咗講添，就係出樣嗰個問題啦。咁我考慮咗幾日啦，咁即係有好多人都叫我出樣，咁但係第一咧，我真係過唔到自己嘅心理關口。第二就係即係好多 YouTuber 咧，即係你唔睇佢個樣都仲好，係啦，你會即係對佢有種幻想咧，通常都係美好嘅。但係一睇完之後幻想破滅，咁就 no go 啦。係啦，荷里斯我有幾次咁嘅經歷，即係我睇一個好中意嘅 YouTuber 啦，跟住結果睇完佢個樣之後 ，Oh my god， 以後唔想再睇佢啦。咁咧好啦，咁出樣同埋 Blast Off 嗰度嘅問題咧，已經解答咗你哋啦，亦都即係宣佈咗啲嘢啦。咁 SimCity 嗰度咧，應該聽日就可以出到片噶啦。有冇搞錯？咁耐都唔天光嘅，是但就唔理佢啦。咁我哋上次嗰個坐標喺邊度啊？我唔記得咗上次嘅坐標喺邊度。好啦，唔好理咁多，我哋信義啦。咁咧，荷里斯因為嚟咗呢個星球一段太長嘅時間，所以啲超能力咧開始有啲唔靚啦。係咯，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噶，可能要翻去嗰個原本嘅星球嗰個治療一下咧，佢超能力先會翻嚟。但係唔好講咁多呢啲嘢啦。係啦，咁咧我果然係冇記錯，呢度有兩個拆怪塔嘅，一個仲要係有毒嘅蜘蛛嘅拆怪塔添。咁咧，因為喺呢一個地方咧，就算我哋有好多蜘蛛嘅絲咧，都冇鬼用嘅，所以我哋直接破壞呢兩個拆怪塔。喂，其實咧破壞呢啲蜘蛛嘅拆怪塔之後，佢會有啲 XP 俾我，大家都唔知攞嗰啲 XP 嚟做乜鬼。有冇多啲啊？俾咁少我，俾多啲我啦。冇，得好少嘅，睇嚟就係表面呢幾塊嘅有青苔嘅鵝卵石啦。咁我哋咧一共就要睇下先嚇，因為每一條繩就要9塊呢 vines 嘅，每一塊呢啲嘅鵝卵石咧，呢啲有青苔鵝卵石就可以俾到一塊嘅呢啲 vines 我哋啦。咁所以咧，我哋總共就要crap 跌咗個窿入邊。我哋總共就要睇下先啊，18減13塊。咁我希望呢度有足夠嘅呢啲應該就冇問題啦。嗱，13，數下手指先，14、15、16、17、18，係啊，18。我哋而家有18條 vines 啊。喂，上去啦，細路仔。你唔識跳咩？咁，我到而家都係未練好自己啲 parkour。對唔住啊，小滿，我上次累到你咁慘咧，係我錯咯。係啊，咁咧而家我哋好快，我 skip 咗呢一段跑翻去嘅呢一段，
不如我哋將嗰個 video 呢個 render distance 再校翻高少少，因為而家就睇唔到。係啦，我哋個殘骸就喺嗰度。咁好快，等我行完呢段短短嘅路程之後咧，先至再 resume 翻呢個 photo。Yo， 話時話啦，其實我應該一早就要同大家講咗我呢個一開始嗰陣時生存嘅小方法咧。咁點解我喺呢度種咗啲仙人掌呢？原因就係我哋一開始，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我哋要得到一啲水嘅話係非常之困難。我哋要有9棵呢啲sapling咧，先可以整到一塊嗰啲 mesh sapling咧，然後整到一桶水出嚟嘅。係啦，咁咧結果啦，因為我覺得呢個方法實在太嘥我時間同太嘥資源咧，我就揾到有另外一個飲品咧可以整出嚟嘅，就係呢一種嘅，睇下先嚇，攞個樽先，就係呢一種嘅阿 Bam。呢個唔得嘅，調轉係啦，呢一種嘅仙人掌汁，但係佢有毒噶，大家要記住啊。不過2秒鐘嘅毒，所以冇所謂，我哋而家飲一飲先。咁啊就會俾2秒鐘嘅毒藥嘅效果你啦。但係我其實覺得2秒鐘唔算得乜嘢咯，因為如果你有足夠嘅食物嘅話咧，其實你所受嘅傷害咧真係好少嘅啫，完全唔會對你嘅生存造成啲咩問題咯。好啦，講咁多做乜嘢？呢好耐之前嘅嘢，咁我哋快啲咧就將呢啲有青苔嘅鵝卵石變成我哋需要嘅 vine 先。咁我哋就多咗一條 vine 就係啦，咁樣就係咁樣啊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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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咁我哋而家就有18塊呢啲 vine 啊，咁我哋就要咁樣放落去，咁就可以得到一條繩啦，然後再放多一次。第2條繩已經到手啦。咁如果大家仲記得嗰個上次就出咗去，咁就得到少少呢啲嘅 zinc 啦，同埋呢啲嘅 iron。咁我哋而家只需要係多3塊嗰啲木炭啦，咁就將佢放入去呢度，然後放一啲木頭落去。阿餅，喂，有冇搞錯？睇到我啲木頭嘅儲備開始唔夠咯，我遲啲可能要再出去種一種樹。咁但係而家咧好快，等佢煲熟咗呢3塊木頭之後咧，我先至再 resume 翻呢個 video。因為咧呢一種鋼鐵嘅製作方法已經 show 過好多次俾大家睇啦，所以我直接咧慳翻成個過程啦。咁我哋直接咧就落去製作嗰個 grappling hook。咁咧呢個 grappling hook 咧嘅製作方法就係2條繩啦、3塊鐵同埋1塊呢啲嘅鋼鐵。咁我而家呢度就多1塊鐵，我呢度咧亦都有3塊鐵喺度，非常之好。咁我哋應該就可以整到呢一個 grappling hook 噶啦。咁樣又咁樣，同埋咁樣 ，bam！ 哇！其實佢呢個係整得幾型喎 ，grapple 係啦。咁lemon grass tea。咁我哋不如揾佢試下呢個 grappling hook 究竟係咩料咯。我哋去遠少少嘅地方先。其實我原來我有中暑啊！咩料？我唔係好明喎，即係你要撳右掣嘅掟個支，但係飛得咁近。哦 ，what the heck？ 喂，大佬 fix your game！ 喂，整翻好你嘅，即係點啫？我唔係好明呢個用法喎。是但啦，唔好理佢啦。咁咧，等我好快啦處理咗而家呢個中暑問題之後咧，先至再同大家一齊睇下啲咩等住我哋先。而家中暑問題好嚴重啊！好啦，咁我總算係諗明咗呢個 grappling hook 咧究竟係咩料啦。咁其實咧，大家唔好當佢好似蝙蝠俠嗰種嘅咩 grappling hook 啦。我始終都係唔記得咗要去 search 嗰個中文係咩。咁大家如果當佢係一個釣魚竿嘅話咧，咁大家就會明白究竟點樣先可以用到佢啦。係啦，咁其實咧佢嘅用法就係你要掟咗上一個物品嘅表面，跟住然後咧保持住唔喐，佢就會慢慢自己吊起上去，你唔使行或者乜嘢嗰啲繩嘅。係咁係咯，我終於總算就用咗2分鐘時間，終於就明啦。係啦，咁咧下一個任務睇下咩先啦檸檬草嘅茶係咪咁譯噶？是但啦。咁咧佢呢度就話啦。只因為你而家喺呢一個沙漠啊，或者係爛地一塊啦，咁你得好少嘅機會俾人拯救到，但係呢個唔代表你唔可以過一啲奢華嘅生活嘅。你不如咧就種一啲嘅呢啲檸檬草啊，然後就去製作一啲茶出嚟。It's no Earl Grey, but it will do。呢個 Earl Grey 咧應該係一個人嚟嘅，但我唔知佢邊 Q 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當然就可以自己上 Wiki 嗰度睇啦。我完咗呢一集之後咧，都會上 Wiki 嗰度睇一睇究竟係咩料。咁
但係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到呢啲咩檸檬草先？咁咧，我哋已經向呢個方向睇過，亦都向呢個方向睇過啦。咁不如我哋就向呢個方向睇一睇咯。係啦，咁而家呢個方向我哋攞個指南針出嚟先。咁咧，如果我哋向呢個方向嘅話咧，我哋就向翻北面呢度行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屋企啦。咁我哋而家就向住南面呢度行先。我知道夜晚啦，但係因為我有呢把劍，所以我唔驚啊。況且啲怪都挑唔贏我啊！我荷里士劍士，因為格鬥技巧超群，咁所以咧夜晚出街有乜問題啫？係咯。咁咧，等我好快，如果發現有啲咩有趣嘅嘢嘅話咧，我先至再同大家一齊去及一及呢個究竟係咩事先。哦，嗰度好似有啲特別嘅嘢喺度，但係嗰度好多怪，係咯。咁咧，同埋後面有一大堆嘅喪屍喺度追住我啦。咁所以咧，我唔知可唔可以成功睇到究竟呢啲係咩嚟嘅。不過我相信咧，呢啲可能就係我哋揾嘅啲檸檬草啦。咁其實，喂，有人射緊我。咁我哋不如揾佢個 friend 嚟做擋箭牌先。快啲射你個 friend 啦，射佢。你個 friend 太早死啦，劈低咗你先。係啊，you die now。哦，慘，跌咗啲流沙度添，行得咁慢。哦，死啦！有另外一個屎忽鬼喺度射緊我添，劈你！You die now。哎呀，係啊。咁我哋破壞咗其中呢個方，你行開啦！我冇邀請過嚟呢個 party。係啦，咁呢一個Snowdust 4添啊，傻的嗎？係啦，呢個就係檸檬草嚟嘅。咁我哋收集多少呢啲檸檬草先。係啦，咁咧但係呢度就話啦，檸檬草只能夠，死啦！我又中暑啲咩嚟？只能夠被種喺呢一種嘅流沙上面啦。咁所以我哋亦都要收集少少呢啲流沙嘅。咁好快，等我收集，可能會死咁鋪。哎呀，仲有個蜘蛛網，就陣跳咗去就嘟啦。一路跳一路就可以避開嗰啲箭。係呢啲係我頭先啱啱 block 得好準確，係啦。喂，咁我哋而家向翻北方行先，咁應該就可以係啦。我哋已經見到我哋嗰隻船喺邊度啦。咁我收集咗少少嘅啲檸檬草同埋少少嘅頭先嗰啲流沙啦。咁所以咧，等我好快翻到去嗰個乜鬼咧？我哋嗰隻爛船之後咧，我先至再 resume 翻呢個 video 啦。我會 keep 住錄影嘅。萬一荷里士喺中途瓜柴嘅話，大家都可以即刻睇到最真實嘅情況。係啦，咁但係我相信啦，荷里士一定唔會瓜柴嘅，因為荷里士咧喺 Minecraft 呢個 game 上面真係太屈機。射擊 game 係另外一回事喎，射擊 game 咧，荷里士因為以前玩一隻 online game 啦，個名字叫做 SD 高達 Online， 俾自瞄咧自動瞄準中壞咗，所以而家因為有自動瞄準嘅緣故啦，手動瞄準係廢到爆嘅，所以千祈唔好揾我玩 CSO 或者乜嘢，因為荷里士一定會輸。但係又唔知點解 TF2 又好神奇，可以玩得過喎，可能係因為玩 Spy 啦，玩 Spy 咧淨係用刀仔去劈人已經夠做，所以就慘啊！而家肚餓，要彈人，嚟隻船，冇啊！哎呀 shoot！ Oh crap！ 哎，成大堆住，死啦！而家中多一下就死啦！點解會無啦啦中毒嘅？係咪因為體溫太高，需要俾一個中毒嘅效果我哋？咁我哋快啲飲啲水去降低翻溫度先。但我而家手上冇水啊，點算啊？快啲整啲水出嚟啦！荷里士我又活過來啦。係啊，經歷過呢一次探險之後咧，以後我會喺夜晚出去歷險嘅話，我會小心啲噶啦。You die now 啦，喺度及住我做乜鬼啊？係啦，咁因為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所以咧今集嚟到呢度完咗先。咁我哋今集咧做咗唔係真係好多嘢啦，就係完成咗一個任務，同埋就嚟完成另一個任務。咁咧我哋下集翻嚟會完成埋呢一個檸檬茶，唔係檸檬草茶嘅任務啦。哇，你呢啲嘢都飲得落啊，真係。我唔知啦，我未試過飲呢啲咁嘅嘢嘅。咁所以咧，我哋下集翻嚟先繼續玩呢個 Planetary Confinement。我哋下集再見，拜拜。